謝劉生今次同我哋 Good Bar 合作搞呢個 promotion 啦，不如介紹下你鋪頭啊？我哋鋪頭咧叫上海鴻福號啦，好多人唔知啦。喺依區嚟講咧係最早開嗰間啦嚇，經營咗大概50年啦嚇。咁我哋嗰啲蟹咧亦都咧經常攞獎啦嚇，喺雜誌上都得到好多好評啦。我哋嘅蟹咧就天天運到嘅，隻隻咧好生猛嘅。我可以咧就叉一隻俾你睇睇啊！隻隻都好生猛，又識吹波啊！劉生，不如教下我哋點樣揀蟹啊？嗱，揀隻好蟹咧，有幾個重點。第一咧，揸起手要聚手啊。第二點咧，就係、是、我哋用手指點佢呢個側邊位，隻眼睛要喐。第三點咧，就係、是、個較位。咩叫較位咧？蟹腳同個身之間有較位，要比較黃。第四點咧，就係、是、個肚底唔好太白，亦都係黃黃地。咁至為之好嘢。蟹公咧就特別在咧就蟹油特別多，同埋咧就啲肉咧鮮甜，煮出嚟咧油多過第啲好多嘅。